大家好，小鐵道，今日小鐵咧會介紹喺落湖新北江某一間買巴士店嗰邊買翻嚟嘅。我睇個淘寶咧係110蚊，跟住嗰邊賣我180蚊，唔緊要啦，好貴啊！算啦，呢個968往銅鑼灣後天嘅，跟住會展限定巴士啦。好啦，而家就開箱。哎呦，條路插爛咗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開箱。屌㗎！好似有少少唔一樣，好似由溫度邊度唔一樣。你啦，呢個咧係國際汽車網絡嗰邊嘅咩廣告咧？白牌嘅白牌車 V6X V6 V8L。嗰邊講咩英文我一隻字都睇唔明。睇下車牌先 XA3903 968。呢次就仔細咗好多啦。平時啲車就會求其喺度打唔知往邊嘅，就攞一架求其攞架 LS 好似咁樣。呢個咧係拎最仔細嘅，對我嚟講。我而家拎架 V6X 先，其中一架。不過呢兩個車有啲唔特別嘅地方咯。一個嘅牌咧喺下面，一個喺上面，唔知咩畫法。拎多個 B8L 過嚟先。我啲 B8L 去晒啲咧，記得儲咗3個。我揾到啦，即係有架1月8號咧朋友生日嗰陣送俾我嘅。呢架。呢兩個型號都係一樣嘅，不過咧呢一個牌就係上面太陽能嘅，咁都係廣告巴士嚟嘅咧。不過呢個唔係廣告。咁今日小鐵咧就暫時介紹到咁多，多謝各位啊！